佢就係我細佬 George， 佢就係豬太太，佢係豬先生，我係 Peppa。George 的氣球，今日 Peppa、George 同豬爺爺、豬嫲嫲一齊出去玩啊！係雪糕啊！呢架係兔小姐嘅雪糕車。不如停低食杯雪糕啊！好提議啊！我認為我哋應該要食啊！你哋好啊！你好啊，兔小姐，4杯雪糕啊，唔該。即刻就嚟，請問要咩味啊？我要士多啤梨味啊，唔該。我要朱古力味啊，唔該。我要香蕉味啊，唔該。恐龍，我唔認為會有恐龍味嘅雪糕啊！我諗 George 係想要一個恐龍氣球啊！你真係唔想食雪糕咩？係咪啊 ，George？唔想。恐龍，個恐龍氣球幾錢啊10磅啊！要10磅啊！物超所值噶，俾你噶 George， 你要捉實啊，唔好放手啊 George 放開咗個氣球喎。哦，或者都係等我嚟拎呢一個好貴嘅恐龍氣球翻屋企先啦。George 好中意佢個恐龍氣球啊！Peppa 同 George 已經翻到豬爺爺同豬嫲嫲屋企啦。今次要捉實啦 ，George， 唔好放手啊！點解啊？哦 ，George， 世界上係有2種氣球噶，會上升嘅氣球同會下降嘅氣球。呢個係會上升嘅氣球，如果你放手嘅話，佢就會一直上升、上升、上升，升到上月球噶啦！月球，爺爺，捉到啦！喺個氣球飛咗去之前，我諗我哋都係翻入屋好啲啦。呢個氣球喺度應該會安全噶啦。你好啊 ，Polly，George 有個新氣球啊！哇，氣球！唔好整爆佢啊 ，Polly。George 好中意呢個氣球噶。George 又再次放開咗佢個氣球啦。唔使擔心噶 ，George， 佢唔會飛走噶，因為屋頂會擋住佢。哦，佢穿過咗道門啦！佢飛咗上樓上啊！佢飛咗上閣樓啦！唔使擔心㗎，閣樓上面只有一個出口，就係屋頂上面嗰隻窗啦。而嗰個窗不嬲都係閂埋嘅。哦，弊啦！屋頂上面嘅窗打開咗啊！爺爺捉住佢啊！捉唔到啊 ，Peppa， 佢飛咗上天空啦。George， 你個氣球而家飛緊上月球，你永遠都見佢唔到啦。豬先生嚟接 Peppa 同 George 翻屋企啊！你好啊，你哋玩得開唔開心啊？今日我哋買咗個恐龍氣球俾 George 啊，但係 George 放開咗佢，佢而家飛緊上月球啦。我哋一定有辦法可以拎翻佢嘅。睇下，Polly 飛緊去個氣球度啊 Polly 想去拯救個氣球啊！去啦 ，Polly， 去啦！ Polly 拯救咗 George 個氣球啊！好嘢！邊個係聰明嘅 Polly 啊？George， 唔好再放開你個氣球啦，知嘛？有辦法可以將條繩綁喺 George 隻手度，真係個好主意啊 George 中意佢個恐龍氣球，每個人都中意 George 嘅恐龍氣球啊！